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One Man Bang Bang 頻道。今日同大家咧快閃一轉呢個石門站。呢個石門站有咩特別咧？佢咧又稱呢一個咧小深圳。因為咧一出到呢個地鐵站咧，一步出呢個地鐵站咧，個感覺咧就好似去咗深圳咁嘅。咁我哋咧如果搭呢個港鐵嘅屯馬線嚟咧，喺呢個 C 出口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快閃一轉 ，Let's go！ 一出到嚟咧，俾個 wide shot 大家睇睇啊，係咪好似深圳咁啊？好，咁我哋咧先由呢邊行起啊。呢度咧有間爭鮮壽司店，有間 A1。哇！呢度都多嘢食嘅喎，呢度真係唔憂肚餓啊！喺呢頭。不過咧，石門呢頭咧，好似就住宅唔多，就全部都係一啲工廠啊、寫字樓咁樣多啲。睇下啲咩鋪頭啊！我哋呢度有間泰國嘢，金朝泰。哇！呢兩邊咧，呢間咧就係一間食韓式嘅燒肉，跟住咧入邊呢一度咧，呢一間咧就係雲貴軒啊，食米線喎，好似有間南記添入邊仲。好，咁我哋繼續。我哋去剪頭髮先。呢間咧叫個名咁得意啊，叫餃餃鎮。食嗰啲煎餃嗰啲喎。哇！呢間嗰啲燒臘好似好靚咁喎。呢間叫世一古井燒鵝。哇！啲燒鵝好似好靚，唔知係咪啲燈光射落去咧？嗰啲色水好靚，味道就唔知點啦。好，呢間咧12味。哇！呢間咧睇個樣都好辣㗎啦啲嘢。哇！你話我真係唔似去咗深圳啊？係嘛？嗰啲鋪頭。呢間好似嗰啲包點先生嗰啲咁嘅樣。好，呢度有間元記雲餃。入邊都有個商場咁喎。哇！呢度望落去好似喺蓮塘口岸咁啊。好，前邊又有間藥房咁嘅樣。好，咁我哋咧入去呢個商場嗰度行個圈睇睇有啲咩嘢啊。呢度真係有間包點料理。都係一啲民生店啦，有啲藥房。都好多人喎，呢個商場入邊都係一啲民生小店啦。嗰間雲貴香啊，冇乜特別啦。呢個商場好，咁我就唔行晒啦。呢度有間廢茶喎，上次喺尖沙咀咧都介紹過俾大家睇下嘅。好，咁我哋行翻出去啦。呢間包點料理咧，同出邊嗰啲咧就有少少唔同喎。出邊嗰啲好似賣叉燒包啊，嗰啲中式包咁啊。呢間咧就賣一啲嗰啲西式嗰啲麵包喎，好似。呢度三寶賣嗰啲應該嗰啲係咪兩餸飯啊？係咪好似嗰啲燒賣啊嗰啲啊？
好，我哋出翻去。好，我哋過咗嚟對面，咁啊睇睇啊呢度有啲咩鋪頭啊？哦，一嚟呢度咧有個鮮味市場，哦，即係一個小街市啊，有水果。哦，入邊咧啊又有啲賣菜嘅菜檔。好，呢度又賣豬肉。好，隔離呢間正啊！呢間係食豬扒嘅，呢間食豬扒，我喺旺角食過啊！呢間嘢啊，真係經濟抵食，幾廿蚊有個餐㗎啦！呢度就唔似話去嗰啲出名嘅豬扒店咧，嗰啲可能講緊咧要成200幾300蚊一個餐。啊！呢間嘢值得推介啊！我喺旺角啊，同埋嗰陣時喺紅磡都食過。啊，諗唔到呢度都有。好，繼續呢邊咧，哇！呢度啊新界仔，啊呢度啊好多新界仔，好多街市都有啊。哦，不過呢間就主打水果，一般新界仔好似賣菜多嘅。哦，呢度有間蜜雪冰城，哇！似唔似去咗深圳啊？啊！呢間嘢咧，唔知點解咁平嘅嗰啲嘢，嗰啲茶飲嗰啲。啊！哇！你見到嗰啲雪糕5蚊都有，哇！真係仲平過麥當勞喎。唔知有冇飲？我未試過。即係如果返大陸咧，我多數咧飲奈雪嘅，不過個價錢咧真係貴幾倍嘅奈雪。好，我哋繼續。啊，叫做七仔啊！快樂番薯啊，呢個名改得好啊！呢個名啊，番薯啊，有陣時做人都唔好咁精明啊，做個番薯咧，可能你仲開心，難得糊塗啊嘛。哦，佢都係買一啲茶飲啊，同埋有一啲咩啊，有啲好似台灣腸嗰啲咁嘅。隔離呢一間咧，手打檸檬茶，呢排好興啊！嗰啲手打檸檬茶。哦，呢間咧又係賣嗰啲小食，叫做唐小耳定二小唐啊？唐小耳啊，買一啲小食。好，睇埋呢邊啦，大師傅粥品。哦，呢間咧好似喺新蒲崗大有街都有喎。哦，跟住又街寶啦，街寶其實係一個小型街市。啊，基本上咧，你買餸喺嗰度都搞掂晒嘅啦。哦，呢度有檔拉麵，一起拉麵。哦，呢間係彩虹茶餐廳。地方都又唔係十分大喎，呢間。好，呢間個門面幾靚喎，沙田茶座。哦，佢係又有自己嗰啲出爐麵包喎。而家好多嗰啲茶餐廳咧都有自己出爐嗰啲麵包喎。哇！個蛋撻好似幾正喎，啱啱整翻粒食下先。哦，呢間又幾得意喎，有出邊座位喎。入邊唔知大唔大間嘅咧？呢度我 zoom 入去睇下先。哦，佢又唔係好大嘅喎。
哦，睇多次啊！嗱，呢間咧個門面幾靚喎，沙田茶座。好，跟住睇下前邊仲有啲咩先。哦，呢間啊類似一間新式雜貨鋪咁樣，澳新食品。三多美食，哦，呢間就兩餸飯嘅，好似我喺其他地方都見過，唔記得咗係咪佐敦。睇下啲兩餸飯，款式都算唔少啊！好似有鱔啊呢度，唔知使唔使加錢啊？如果揀鱔喺權發咧，如果要點一個鱔咧，佢好似當兩味餸計嘅。哦，佢有得堂食呢度。好，咁啊，跟住呢一間咧，龍德潮汕美食。哦，呢間咧可能就係食嗰啲潮州牛丸啊嗰啲係咪？哦，蠔餅啊，蝦餃燒賣啊嗰啲。哦，原來咧喺 A 出口都可以嚟得到嘅呢一度，即係你 A 同埋 C 都可以出到去嘅呢一個石門小深圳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咧呢一個快閃石門小深圳咧，就同大家睇住咁多先啊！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and share 我個頻道啊，同埋咧最緊要訂閱我個頻道啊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大家唔好走住而家同場加映啊！另外一間咧排隊店啊，喺石門嘅，叫做盔象，好盔甲嘅盔啊！嗱，食咩咧？就係咧食一啲咧嗰啲烤餅啊！嗱，大家見到嗰啲一塊呢啲烤餅。佢啊唔係油炸唔係剩喎，真係喺個呢啲爐嗰度烤嘅喎。嗱，呢個咧好似咧印度嗰啲 tandoori 嗰啲爐，又似咧台灣嗰啲胡椒餅嗰啲爐咁喎。咁咧烤完咧就變一塊呢啲咁咧佢味道咧有鹹有甜鹹咧有牛肉有羊肉。甜咧有紅豆，啱啱咧見到咧，有人買咗塊紅豆啊！哇！呢一間烤餅咧，你去開石門咧，成日見到人拎住一大塊嗰啲餅咧，就係出自呢一間盔象嘅出品啦。咁佢除咗有呢啲烤餅之外咧，仲有咧一啲燒餅譬如話蘿蔔絲餅啊、牛肉餅啊嗰啲咁嘅樣。不過佢最出名都係呢個大塊烤餅啊！真係喺呢個窯嗰啲窯定爐嗰度烤喎，即叫即做。哇！呢間咧人氣店嚟㗎，盔象。咁佢除咗有頭先講嗰兩種餅咧，仲有煨番薯。呢間係排隊店嚟㗎。嗱，你睇下出邊人頭湧湧。喺石門咧，我頭先一出呢個港鐵站咧，就見到人哋拎住一大塊呢啲餅啊！咁我揾下，咁啊終於又揾到佢喺呢一個京穗廣場一期嘅一個地鋪，就淨係做外賣嘅。哇！咁呢間嘢咧，你睇咁多人排隊，應該都唔錯啊個出品。好，咁我唔同大家講字啦。我而家咧去排隊買一塊先。咁希望大家咧中意呢一條片啦。記得 like、comment and share 我個頻道啊，同埋最緊要訂閱我頻道。好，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